相信咧，大家都聽過莊子話咧，自己嘅生命係有限嘅，而知識咧就係無限嘅。用有限嘅生命去追求無限嘅知識，咁就可以即係話攰死你啊！咁今日小弟咧就平日讀書又係東掀掀就西反翻咁啊！咁年月又係有限嘅喎，咁所得梗係皮毛啦，而且係最細嘅嗰條添咁不過咧就知少少就扮代表如果咧你問我講嘅嘢係咪全部都會係真確嘅咧？咁我話係都係呃鬼你嘅啫。我信咗天主教廿幾年啦真係難保，咁希望唔會啦即係難保咩咧？就難保我日日咧會呢個皈依法門削髮為僧跟釋迦牟尼咧就姓釋或者取個法號就叫做條毛噶嘛，係無語問蒼天嗰個無。各位施主貧僧釋條毛有禮啦。